牧師咧就話咧，我哋去崇拜咧，邊個先至係個觀眾？咁啊，大家可能都有陣時會懷疑自己今日係參與定係去獻祭嘅咧。咁佢好好嘅提醒就係咧，原來上帝先係觀眾啊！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嚟獻上我哋自己唱歌啦、讚美啦。上帝睇我哋嘅，我哋就唔係翹埋手嚟做觀眾嗰個喎。聽下 Terry 唱歌好唔好聽先，聽下 Stephen 彈吉他好唔好聽下，睇下 Stephen 有冇撳慢咗個跑步先。咁呢啲全部都唔係嘅。我哋今日嘅焦點咧都係喺上帝嘅身上邊。咁咧好希望咧，我哋每一個人咧去到祭壇獻祭咧，就係帶住一份禮物，就去到上帝嘅面前。我哋唔係睇下大家有冇投入喎，我哋係睇下我哋自己點樣去獻上呢一份禮物俾我哋嘅主。咁所以咧，好想咧，即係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去到神嘅面前獻祭啦。咁我哋成日都會諗一個問題嘅，我哋基督徒好中意唱歌，係嘅。咁我哋相信咧，音樂都係上帝送俾我哋嘅禮物。咁咧，好想同大家分享咧，點解唱歌有咩好咧？因為我哋好多時候，我哋有唔同嘅經歷，有唔同嘅見證，有唔同讚美主嘅説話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為咗要合一咧，我哋好想喺同一嘅時間，用同一嘅信息，用同一嘅節奏，用同一嘅聲調，去將同一樣合一嘅信息獻俾我哋嘅上帝。咁音樂唱歌就能夠幫到我哋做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咧，好想即係鼓勵大家啦，我哋今日咧一齊去到我哋嘅主面前。咁咧頭先咧，我覺得係大家好似好拘謹咁樣，有啲陌生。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度咧係好似一家人咁嘅。上個禮拜黑雨，我哋就經過唔同嘅平台 send 咗個信息話取消咁樣。點不知咧都有差唔多成十二個人啦，係咪得啩？好似有11、2個人翻咗嚟，13添。咁我哋就冇乜嘢都冇預備啦，就喺晒嗰度一路食住傾。咁啊傾下偈、唱下歌、分享下、見證下上帝，咁樣真係好好，好似家嘅一種感覺。咁啊完全冇拘謹。今日坐咗過嚟咧，其實都毫無拘謹嘅。我哋一齊咧去到即係主嘅面前。咁我哋一間咧我哋唱完詩歌之後咧，我哋都會有啲時間咧一齊去透過一啲聖經咧去互相去分享。咁好唔好咧？我哋先有一個禱告，讓神喺我哋中間裏面啊！親愛主，我哋感恩，我哋今日去到建造業合一祭壇嘅裏面。係啊，主，多謝你招聚建造業可以有一個建造業嘅祭壇。我哋喺中間裏面咧，我哋喺唔同崗位裏面，但係我哋咧都係建造，我哋都係建造我哋嘅社會。我哋好想咧呢個地方咧有你所祝福嘅人可以喺呢度活得快樂。所以咧，我哋好想用心咧去建造呢個地方。求主你喺我哋中間呢個建造業裏面保守我哋，每一個人咧，我哋喺中間裏面服侍嘅唔同崗位嘅神，你都陪住我哋。我哋經歷嘅有好多唔同嘅壓力啦、掙扎啦、困難啦，但係我哋深信主你係最明白我哋每一個人嘅。我哋今日好想係合一嘅，同感一靈，去到主你嘅殿裏面獻上讚美。主你要我哋嘅同在。今日呢個地方咧係一個祭壇，並不是一個表演嘅場地。呢個祭壇每一個獻上讚美嘅人咧，都喺度坐咗喺呢度啦。我哋今日要向你唱詩歌。讚美你，我哋有禱告，我哋有聲無聲嘅一切咧，都係為的是要你得着所當得嘅榮耀。所以主啊，我哋歡迎你，你今日喺我哋中間裏面親自設立呢個寶座，聆聽我哋每一個人向你嘅讚美。願你與我哋同在，聽我哋禱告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而求。阿們。